因為其實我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嚟。佢講嘢係咁長樣，同自己講完鬧人，跟住就喺度鬧緊人。即係以前點解唔出聲咧？因為怕事嚇，同埋怕講錯嘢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又到咗掌聲的背後嘅時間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啦，成功就非僥倖啦，要成功就一定要付出嘅。咁尤其是我哋呢一行咧，雖然有陣時有好多機會俾你，但係如果你唔努力唔付出嘅説話咧，多機會都係假嘅。咁啊，今日上嚟3位嘉賓啊，佢哋咧喺呢方面咧真係付出好多，為咗自己嘅工作，為咗自己事業咧，犧牲咗同家人啊朋友相處嘅寶貴時間。但係咧一路以嚟都默默耕耘喎，就奠定咗佢哋係無線嘅當家小生、當家花旦嘅地位啦。咁呢3位咧就係嘉良啦、蔡少芬啦，同埋 Flora 嘅，好多謝你哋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做我哋呢行咧真係唔容易嘅，唉，更又抵夜啦，又冇餐好食喎，冇覺好瞓，周時咧踩嚟踩去踩幾個通宵都冇1分鐘瞓覺啊！咁辛苦啊！你哋咁樣捱法，究竟係為興趣啊，為錢呢？你講先 ，Flora。嘉良講先啦，咁。啊，嘉良你講先。為錢嘅都係。都係為錢係嘛？興趣當然又好濃厚啦。因為你有興趣先支撐到自己，即係日日都冇得瞓咁嘛。如果唔係就真係都唔知為乜。咁啊係，咁你捱得咁辛苦，而家係咪真係揾到好多錢咧？唔係喎。少嘅。嗱，佢兩個都話你揾得唔少㗎噃。好難嚟定嘅嚇，呢個價值即係邊個覺得多覺得少咁，但係我覺得都仲要繼續去揾咯。咁你而家已經住豪宅啦，揸靚車啦，咁你個目標仲要達到乜嘢啊？總之而家仲未。希望自己坐擁幾億係嘛？又唔使咁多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點講咧？即係可以唔使擔心以後嘅生活。係啦。但係一到而家為止咧就。仲未到呢個地步。你真係謙得緊要啦！你即係 TVB 嘅當家小生喎，有乜理由仲話要未到呢個地步啊？我近呢幾年先要揾錢嘅啫，揾多咗少少錢啫。哇！咁樣一年揾幾千萬，呢幾年都幾億啦，真係啊！咁都仲唔夠啊？我都希望幾千萬。努力㗎，一定會揾到㗎。你哋兩個咧？你講先啊！我就第2個最多經驗。我認到，唔係，我就覺得我自己係有即係當然係錢啦。咁因為呢行係比較快啲揾到啦。咁但係另一方面，我自己拍戲嗰方面，我自己中意咯，我有興趣咯。同埋或者係做廣告嗰啲咧，我自己又覺得可以。Big money。係啦，但係又可以拍得好靚喎，又可以攞到自己最靚嘅一面俾人睇啊，咁樣自己會覺得好開心。銀紙又好靚，成大嚿掟過嚟，爭啲掟暈你嗰隻係咪啊？要付出好多代價，好辛苦。咩代價咧？又唔使你剝衫，又唔係㗎，但係都係即係頭先所講啦，就係又冇得瞓覺啊，又要嘥咗好多嘅精神啊，所有嘢。咁同埋呢一行你知道做藝人就冇晒自由咁樣，好多嗰啲狗仔隊啊乜嘢都會跟咯，變咗就好似有啲嘢要交換。就有得就必有失咯，係咪？即係或者你哋得到你哋嘅名同埋利，就失去咗自由咯，冇咗私有空間咁樣。Flora，佢哋講晒，我唔知講咩俾啫。我覺得大部分係為咗興趣嘅，咁咧錢咧就 of course 好開心可以賺到啦。咁咧，但係我嚟嘉良講，如果冇咗個興趣咧，我好唔可以支持得嚟嘅。咁你失咗，即係無論係時間咧，青春都失咗啦。我睇翻以前而家播緊鑑證實錄啊嘛，哇啲皮膚咁靚嘅，而家都唔差，都唔差，但係都即係失咗佢少少嘢㗎啦都。咁啊，嘉良啊，其實咧我識咗你好耐啦，我覺得你係個奇蹟嚟啊！即係一路以嚟你俾我印象咧就係木木獨獨啊，冇乜表情啊，又唔講嘢啊，忽然之間你開咗竅啊，將自己戲路一轉咗喜劇。好似成個女期上咗身咁樣，從此之後就風生油水起啦。咁啊乜嘢引致你改變戲路嘅咧？係咪識咗我哋之後啊？多唔少都有嘅。其實即係以前點解唔出聲咧？因為怕事嚇，同埋怕講錯嘢，怕得罪人。咁同埋以前即係好多記者咁問嘢嗰陣時咧，咁我會好驚，即係驚講錯嘢。即係講嘢又漏口啊！以前係咩？但係而家我聽你講嘢一啲都冇漏喎。以前漏得有冇阿修哥咁犀利啊？犀利過佢嚇？唔係係嘛？係啊！但係喺鏡頭前邊一啲都睇唔出你漏口嘅噃。因為如果有稿喺度規限住我咧就好啲。
即係如果我表達我自己嘅話咧，就會即係窒下咁咯。所以我做歌星上台咧，我成日都揦唔到個我到底係邊個咧？我到底係做緊歌星啊，我係羅嘉良啊，抑或係做緊劇裏邊嘅人咧，抑係點咧？所以我做歌星咧就會比較唔係咁自然咯，我覺得我自己。哦，即係又係不善表達咯，就係咯，即係唔知道點樣去做好，係咪？咁啊，自從經過咗一大段時間啦，7、8年之後咁啊，拍劇多咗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喺呢個11場地，即係而家冇咗，係科大嚟嘅。咁喺嗰度咧就拍一場戲，就係古裝嚟嘅，講個軍訓，就好多對白。咁啊成2頁幾3頁紙，都係自己講嘅，幾套。一個人講，即係讀嘅戲，讀唱。係讀嘅戲。係。咁啊晏晝食飯嗰陣時咧，我已經唔食飯，即係攞嗰篇嘢出嚟抄啊，自己寫啊，即係順曬自己個口鉗啊咁啦。咁跟住夜晚拍，我拍下咧，原來我發覺自己發燒。驚到發燒，因為我係咁嘅，即係我有陣時一緊張或者點咧，我裏邊就會好熱嘅，即係嗰種咁嘅人。咁啊後尾就好彩，就剔溫就 OK 咗。哇！係啊，真係你冇得買馬標啊？爭啲想買。咁啊剔溫 OK 咗，咁仲要咧當時咧就係啱啱阿成龍咧。成龍大哥咧就喺隔離拍緊戲嘅，佢睇住你拍。原來佢睇住我，拍完咗呢場戲，即係啱啱呢一個 shot，佢好欣賞。係咁佢同埋佢有個助手，好似有啲助手喺度，咁啊佢睇完之後就即係拍手掌啦喺度。好佩服你啦！因為即係我聽翻嚟就即係拍電影嘅，即係比較少講咁多對白嘅。咁嗱，你咧即係比較。印象咧就好默讀啊，唔多出聲啊！你想唔想聽下你朋友對你嘅睇法點樣好唔好啊？好啊！睇睇先。咁啊，當初一齊拍城市故事嘅時候咧，咁發現呢個人好似係失去咗説話嘅功能嘅，因為佢平時都好少講嘢。以前鏡頭後嘅撈家咧，你要佢講嘢，其實真係聽嚟聽去都係嗰幾句啊，好啊，即係呢啲嘅啫。咁你問題就係話嗰個語氣嘅分別咯。就係咁樣。但係而家你話要佢講嘢咧，其實係好朋友啦，即係好好嘅朋友同佢一齊咧，佢會好主動咁講嘢。老家食少啲煙啦。其實咧，吸煙危害健康。如果當年阿邊個唔係喺度吸煙，阿邊個而家都同你講緊嘢噶啦。咁法溫咁樣講你，對唔住阿溫兆良咁樣講你，佢花名叫法溫啊，佢咁樣講你，你話佢講得啱唔啱啊？都幾啱下嘅，都幾啱嘅，即係都以前都係咁因為其實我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嚟，我好中意聽人講嘢嘅，咁啊。聽埋咁啊，聽下人哋嘅分析啲嘢啊，咁我自己記住咯。咁啊，通常多過4個人喺度嘅話咧，我就好少發表我自己意見嘅。除咗飲咗酒之後。原來咁。咁兩個姐姐仔，你哋覺得撈家係咪平時真係咁樣嘅咧？而家有冇改啲咧？佢呢排成日入嚟我間廠嗰度咧，咁就好百厭嘅佢。佢好百厭嘅，攞把遮咧，跟住插咗落去個垃圾桶嗰度，跟住垃圾桶倒晒啲嘢出嚟，跟住佢自己執翻嘅。原來係咁嘅。但係佢好玩得㗎。好玩得。佢講嘢係硬長嘅，同自己講嘢嘅。鬧嚟，跟住就鬧緊人，鬧緊人就咁。咁就走咗去。兄弟，你點睇啊撈家咧？同佢拍《創世紀》嘅時候就覺得，其實撈家係比較靜啲嘅，係要搞佢嘅，係搞翻佢，跟住佢就會講嘢啊，會同你玩啊咁樣咯。但係佢就比較係會同你玩得嘅，即係唔係話唔玩得咯嚇。咁就除咗食煙之外啦，係咯嚇下佢啫，肥仔。係啊，真係叫佢唔好食咁多㗎。係啊，講佢哋嘅情況係點樣？咁而家仲有冇見你媽咪啊？冇啦，好根本好耐冇見過啦。咁但係就即係從其他親戚嘅口中知道佢嘅平安啊，同埋佢冇事咁樣，我就會好安心。每件事發生喺我身上，我唔想再諗啲負面嘅嘢，我覺得係正面嘅，係好事嚟嘅。即係如果冇呢啲咁嘅經歷，我唔會今日有。